好啦，大家好啊！開咗個新嘅副線咧，係叫天下第一倉。咁咁咧就主要都係炒期貨啦、crypto 啦，甚至買下股票咁樣嘅。咁樣，因為其實而家就年初三，咁美股咧就停咗嘅今日，咁所以就冇落掛盤啊，冇成。咁準備開始做噶啦，咁我用1萬蚊嘅模擬倉開始啦。咁係啦，睇下可唔可以炒到上去啦。咁同埋可能都唔會太解釋咁多啊。咁主要都係開放俾啲誒觀眾啦睇一睇。如果佢本身有啲咩問題咧，就喺下邊個留言區留言，咁我就會誒喺意圖論圖嗰度啦，就會講解翻啦，甚至乎喺呢度都會講解下嘅。不過呢度主要都係落盤啦，咁都係俾大家一齊行咯，大家一齊炒咯，咁試下咯，係咯。咁其實都冇乜特別要講解噶啦，因為我可能都係睇翻咁啱，如果嗰幅圖係 OK 靚仔嘅，咁我入市咯，咁做翻個 record 咁樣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冇話睇下咩難度嘅，咁啊主要平時落盤都係咁落噶啦。咁我最主要都係用 Trading View 啦，Trading View 落盤。咁 Trading View 如果你哋用可能用IB 嘅，其實你都可以用 Trading View 用接翻咗 IB 嘅，或者係你用Peppercoin 都可以接到Trading View 嘅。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咁所以用 Trading View 去落盤咧，咁會方便啲。咁我到時候又會可能我自己真盤都會落嘅。咁但係我都係最主要都係睇睇下圖先咯，因為有陣時啲圖都好靚嘅，但係就都唔啱時段，我就未必會落嘅，可能掛盤先咯。咁但係一中咧，我就會cap 翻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最主要都係一個模擬倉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其實有陣時我睇股票咧，可能都會用嗰啲誒比較 screen 啊呢啲嘢嘅。咁但係今日咧好似就冇啊，因為美股係冇啊，咁所以可能就未必睇到太多。咁就可能睇下下個禮拜開始啦，或者今個禮拜尾睇下有冇啲盤可以落啊。咁一落我就會止賺啊、止蝕啊都會全公開嘅，咁大家睇睇咯，係啦，就咁樣。